喂，各位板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啊，歡迎嚟到浪漫堂滑板工坊嘅時候。今集咧就同我住嘅地方好有關係嘅，因為咧我哋今日就係會講呢個 Cyberpunk Hong Kong 2021。我相信大家都知㗎啦。如果講起呢個 Cyberpunk 咧，咁其實我住緊呢個地方啦，香港啦，其實就係世界上最 Cyberpunk 嘅城市。咁點解啊？如果你睇翻好多大 Cyberpunk 大師嘅作品，咁譬如呢個Blade Runner 啦，就或者呢個 Ghost in the Shell 啦，即係攻殼機動隊啦，咁裏邊咧，都有好多嘢咧，其實係借鑑香港呢個地方嘅。即係嗰種大城市啊，濕濕立立啊，落雨啊，跟住但係有好多光管啊，有好多唔同嘅招牌啊、燈箱啊，總之人堆埋一齊啦，城市裏邊嘅貧民窟啦，呢啲咧全部都係 Cyberpunk 嘅元素嘅。咁如果你睇埋其他科幻片啊、高達嗰啲更加啦。香港新香港啊，東方不敗都有。咁所以咧如果講 Cyberpunk 嚟講咧，咁就冇地方比香港更加 Cyberpunk 啊！咁其實咧我哋香港政府咧亦都非常之認同呢樣嘢㗎。咁甚至喺香港搞咗一個Cyberpunk 嘅展覽啦，即係以香港作為一個 Cyberpunk 地方為名嘅。就如我哋本地人所講嘅佢真係唔識嘢喎。咁我哋當然喺背後不停咁樣笑啦。但係咧雖然笑還笑啦，但係住喺一個真正嘅 Cyberpunk 城市咧，其實一啲都唔好玩嘅。你諗得到嘅可怕地方咧，都會發生嘅。例如呢個貧民窟裏邊嘅嘢啦，例如各種嘅高科技嘅監控啦，例如啦警暴啦，冇啦，我哋唔好撐咁遠啦。都係講翻我哋今集嘅主題。我哋今集咧係講呢個滑板嘅personalization 同埋呢個 decoration 嘅。今集就比較特別啲啦。即係 grip tape 同埋嗰個圖案咧，即係所有滑板都有㗎啦。但係我講緊呢個新嘅 decoration 咧，就唔係所有滑板都有㗎喎。攞翻我嘅中指貓出嚟先，反一反轉佢啊！有另一隻貓喺度嘅，側頭貓啊，係我好中意呢啲貓貓嘅咪咪嘅。即係最初踩滑板有燈咧，就係因為呢個電板嘅。你一着機咧，佢基本上兩邊就有燈㗎啦。咁點解呢個滑板佢要呢個電動滑板佢要裝燈咧？因為佢係預咗你係喺啲低光嘅情況之下踩啊，或者甚至係喺馬路上邊踩嘅。喺馬路上面踩啦，之前都講過啦，即係踩街啊 ，be seen and be safe 啦。咁所以咧電板佢有好大嚿電池，佢有好多空間嘅，所以咧佢就有位裝燈。相信大部分嘅電動滑板咧都會有燈㗎啦。即係如果你玩電板又對呢個裝燈有興趣嘅咧，我建議你去睇Evolve Skateboard 嗰啲啊。佢嗰啲燈咧其實都玩得幾足夠嘅。佢嗰啲shed light 啊、light strip 啊都唔錯嘅。即係如果你唔睇個價錢啦，因為佢一組燈咧隨時係貴過我塊滑板嘅。講講呢個燈嘅 spectrum 啦。其實玩燈咧有好多唔同嘅理念嘅，即係兩邊最極端嘅理念就係你睇到我咧就贏啦。另外一個好極端咧就係我要射爆你。其實咧兩個咧係一個中間咧係有一個好闊嘅 spectrum 嘅，喺俾人睇得到同埋射死人嗰個中間咧，其實中間有好多空間走嘅。因為呢個普通嘅滑板啦，本身係冇電嘅，所以咧喺供電嗰度咧，你就要諗一諗啦，有冇辦法喺嗰塊滑板嗰度加呢個電，而唔影響我平時嘅運作咧？嗰個配置點樣放邊度啊？用咩方式去放啊？
就係最方便啊，亦都唔影響平日嘅運作啦。咁我自己嘅 philosophy 就係、我唔會同人鬥光嘅。而家我哋用緊嗰啲電池咧，都係 lithium ion 啊或者 lithium polymer 嚟嘅。咁始終咧有少少唔係好穩定嘅。如果你好大力咁撞擊佢啊，或者篤穿咗佢咧，咁佢係真係會爆炸嘅。咁所以啦我就會盡量將個電池有咁細得咁細，咁就唔會話用好大嚿電池。咁同埋啦燈啦，我就覺得因為我喺香港咧，咁周圍都係啲城市嚟嘅，即係urban area 嚟嘅。咁附近咧都有好多街燈嘅，尤其是九龍區啦。咁基本上我就算唔着燈咧，我都會睇到條路嘅。只係有啲地方可能暗少少嘅啫。所以啦我只係需要着少少燈，等人睇到我咧。對於我嚟講啦，即係喺我嘅使用喺我嘅使用上面咧，就已經好足夠㗎啦。即係當我仲係踩緊電板嘅時候啦，即係我都試過各式各樣唔同嘅燈嘅方法嘅。即係都有啲路段咧，都係非常之黑嘅，咁都係需要額外嘅燈啊。即係我就發覺裝喺呢個滑板頭嘅燈咧，其實就並唔能夠話好清楚咁照到前邊啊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個角度咧實在太低啊。咁其實咧你係要去到好近啊，或先至係會睇到嗰個障礙物嘅。咁因為電板嘅速度都快，當你好近先睇到嘅話咧，咁其實就非常之個唔理想嘅。你得一個好短嘅時間去反應嘅，甚至係反應唔切嘅添。咁所以啦，嗰陣時咧我係會另外帶多支電筒咧出去照呢個街道嘅，或者照呢個前路嘅。咁個好處係咩？如果你揸喺手嘅話咧，其實你嗰個角度咧就比起啲擺喺板頭咧就更加高嘅。咁所以咧你就會照得更加遠。同埋如果你擺手嘅話，你就可以照住真係黑嘅道路，尤其是轉彎嗰陣時咧，你係會更加你係會更加照到你想去嘅方向咯，就唔會話要到個板頭擰到過去嘅時候先至照得到。咁有時咧嗰個時候咧就真係會太遲嘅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我control 嗰個 remote 啦。即係除咗一個普通嘅 remote 之後咧，我咧就加咗盞燈咧，就喺呢個嗰個 remote 個頂嘅。咁我撳佢咧，佢就會着㗎啦。係啦，咁即係如果即係當我企起身啦，有翻咁上下高度嘅時候，咁我大概45度射落個地下度咧，咁就可以好清楚咁照到有啲咩啦。如果我只係好平咁射咧，基本上咧嗰個角度咧就非常之窄嘅啫。你需要夜晚踩啊，同埋你需要踩一啲好黑嘅路段咧，我建議你帶多一支電筒，因為咧你喺高角度照翻落個地下咧，就絕對比起鑲喺你嗰塊板上邊咧，就照得更加好嘅。好啦，但係即係我而家咧就已經冇踩呢個電板㗎。我話踩翻普通滑板嘅。咁普通滑板點解要裝燈咧？都係你都係 refer 翻我另一個 video 啊。我多數咧就係夜晚啊或者清晨嘅時分去踩啊。咁我就會開翻盞燈咧，就等啲其他人睇到我冇咁容易衝埋嚟啦。咁雖則佢哋都係照衝埋嚟嘅。我都做過少少嘅 research 啦。都睇翻市面上邊有啲咩滑板燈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咧我係幾失望嘅。首先俾張圖大家睇啦。其實咧呢個係一個非常充足嘅錯誤示範嚟嘅。燈咧擺呢3個位咧係死緊嘅。咁點解啊？我同大家講一講先啊。好，首先攞翻麥絲出嚟先。一塊我哋普通嘅 skateboard 啦，即係你唔好理佢啲碌過唔過到先啦。好。如果我哋普通嘅 skateboard 有呢個頭尾 kick 嘅咧，頭尾 kick tail 嘅話咧，咁你裝喺個螺絲嗰個 truck 上邊咧，基本上咧你嘅腳係一腳踩落嚟嘅。咁當然冇可能啦。就算，就算你用啲好平嘅一塊過冇個 kick tail 喺度擋住啲燈啊，擋住視線嘅嘢咧，但係咧你裝上去咧，雖則你可以照到條路，但係啦，你隻腳唔好踢落去，同埋你塊板唔好反咯。你塊板一反嘅話咧，你嗰個燈咧就食晒所有嘅衝擊㗎啦。
咁同埋啦，另一個問題啦，就係、如果你裝喺個 truck 嘅前邊，咁我哋呢啲即係普通嘅 skateboard 啦，咁拍落去咧，咁佢裏邊咧尚且都有少少空間係俾你放，即係放啲嘢落去係唔會硬爆嘅。咁但係啦，你知滑板就並唔係所有滑板都係一式一樣噶嘛。咁有啲滑板如果嗰個頭係短啲嘅，咁佢一壓落去，咁就如我睇佢嗰啲customer report 所講啦，你個一踩落去就壓爆咗個燈，唔係壓爆咗個燈唔緊要啊，最弊係只係壓爆咗個 adapter， 個 adapter 爛咗，咁等於你成個嘢廢咗啦。但係你個燈擺咗喺度咧，你個未壞嘅燈擺喺度咧，就根本係一個 eyesore 嚟嘅，就令到你自己眼冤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嗰3個位圖裏邊嗰3個位置，其實咧真係一個錯誤示範嚟㗎。呢3個位置咧都唔應該擺呢個滑板燈嘅。咁滑板燈應該擺喺邊啊？我自己嘅滑板燈咧，其實係擺喺個 clearance 嗰邊嘅。擺個 clearance 咧，咁但係同埋咧，佢係要盡量貼近個 truck 喎。咁點解？因為當你向前行嘅時候，即係你落一級嘅時候，雖則你有機會撞到，但係只要你個速度足夠快或者唔係太慢嘅話咧，你個 clearance 呢一個位基本上咧係唔容易撞到嘅，即係除非你好慢咁樣流落去，冚中個燈嘅啫。即係你慢流落去，咁咧就有機會冚中。但係呢個咧抵死嘅，冇得好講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咧，因為呢個機會咧其實唔多㗎，因為你真係要流得好慢咧，先至會冚中。如果唔係咧，同埋你嗰個突出嘅地方，個高低差異好大啊！你根本咧成塊板咧係刮底㗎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咁都冚中咧，抵死嘅。呢盞燈就犧牲㗎啦，拜拜。咁但係啦，起碼即係相比起你擺喺個 truck 前邊咧，咁基本上咧你自爆嘅機會咧就細好多嘅。我呢塊 Coyote 啊，如果你擺喺 Coyote 前邊咧，基本上係死緊嘅，你個咁樣擺法。咁所以咧，個平時盞燈咧係擺呢度。講講我大概有咩研究成講啦。基本上而家我暫時就羅列到4種唔同嘅配置嘅。稍稍講講咯。好啦，第一種就係單車燈。就咁扣落個單車度嗰啲傻瓜燈咧，佢係用呢個銀電池嘅。兩邊係 LED 燈啦。好簡單，冇乜電添。就咁扣上一個圈橡筋圈扣上去嘅啫。又係3個模式啦，長着閃燈跟住就熄咗佢㗎啦。係啦，基本上就3個模式，全世界都係咁㗎啦。呢一種咧其實係最方便嘅，你可以扣喺個truck 中間咧，都唔係太影響啊。但係有個問題啦，因為咧佢係 for 呢個單車用嘅，就唔係 for skateboard 用嘅，所以佢個結構裏邊啦，佢裏邊擺銀電池，通常係個接觸位咧，就如果你大力戳佢嘅話咧，佢係會接觸不良嘅。盞燈咧就會閃下閃下，甚至係自己熄咗嘅。所以啦，我用過1-2次之後啦，基本上咧就冇再用啦，因為咧佢成日自己熄。同埋佢個燈超弱啦，非常之咁弱啦。真係唔係好足夠嘅。所以咧呢一邊咧我係放棄咗嘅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呢一個其實都係一樣嘅。佢係用LED strip 啦，都係3個模式啦，光暗少少，閃燈咁熄嘅。通常都係呢啲咁嘅啦。呢個 bracket 咧係我自己做嘅。呢個 bracket 係用咩做咧？由於我係整電腦嘅關係啦，我係有大量呢啲廢氣拆咗出嚟嘅鐵片嘅。我攞個鐵片剪翻嗰個啱嘅 size， 即係同嗰個 riser 差唔多咁嘅 size，轉翻2個窿咧。基本上就做咗一個mount 出嚟㗎啦。呢個 adapter 嘅好處係咩啊？俾你睇睇先，就係超薄，佢咧應該得0.5mm 嘅啫。呢個厚度咧基本上係 negligible嘅。
因為出邊嗰啲咧好厚啊，你見啦，差唔多1/8啊、1/4咁厚嘅，咁啊就相等於你加咗個 riser 落去嘅，咁啊但係咧唔係個個都中意 riser 噶嘛，我就覺得係比較優勝，同埋啦，基本上佢係一塊鐵片，佢就唔會爛嘅，即係如果你整得爛佢咧，基本上咧嗰個力咧都可以整爛你其他嘢嘅，咁所以啦，我嘅 mounting 咧係絕對比外邊嗰啲優勝嘅。咁啊，中間呢盞燈啊，中間呢盞燈係乜鬼嘢嚟嘅？咁我俾大家睇睇啊。其實呢盞咧係喺10蚊店買嘅燈嚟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外國係咪咩Dollar Shop嗰啲之類咁嘅嘢啊？咁啊個價格咧只係12蚊港紙嘅啫。咁啊佢係入一個3A 電池嘅。咁啊佢嘅好處係咩？佢係好處就係平啦，超平。咁啊12蚊港紙個幾啫喎。咁啊你喺網上邊買啊咩 Amazon 啊 iDoDo 嗰啲咧，其實嗰嚿嘢咧基本上係一樣嘅。咁只不過咧佢後邊個 mounting 咧係唔同嘅啫。咁啊呢度咧原本係一個 key chain 位嘅圈住個鎖匙扣嘅，咁我鋸咗佢啦。咁佢嘅好處平啦，啲毛有齊，其實都好光嘅。咁但係啦，佢嘅唔好處係咩啊？因為佢咧個 purpose 咧就唔係俾你放落個 skateboard 嗰度嘅，咁佢係只係一個 key chain 嚟嘅啫。咁所以我擺上去嗰度，將佢裝上落個 mount 嗰度，咁踩咧就蹬咧，基本上我話蹬散咗，我蹬散咗2個噶啦。咁後尾咧我要將佢拆開，咁啊將裏邊啲 parts 咧逐件黐實佢。咁啊呢個開關掣唔見咗啦，我唯有用粒螺絲嚟代替啊，係啦。咁你就會知道啦。呢個咧平啦，不過要自己做少少加工咯，係啦。咁啊，我整咗個 bracket 之後咧，就自己都試過上螺絲嘅，咁啊，但係上螺絲咧，咁啊有時會插穿裏邊啲 parts 啊，咁啊唔係幾好啦。咁啊，我就改用膠水，跟住再攞膠紙黐實佢咧，基本上咧就好穩陣嘅，係啦，就咁嘅啫。就然之後就鑲喺個truck 後邊，咁咧呢個咧就係我玩嘅燈啊。好，跟住到下一代啦。下一代都係我自己做嘅 bracket mounting 咁啊，我自己做少啲啊，因為咧今次呢一個咧係USB 叉電嘅單車燈嚟嘅，咁啊個叉電頭喺呢度，咁就冇其實唔係太理想嘅，咁但係未揾到第二個，咁就用住先嘅啫。咁佢都係一樣啦。咁啊長撳就着啦，咁啊自己校嘅啫呢啲。佢本身咧有個 mounting 嘅，但係啦其實啦。我都試過跌過㗎，因為佢咧就金屬螺絲咧鑲落個膠殼嗰度啊，咁啊喺個膠殼嗰度爛嘅，咁啊結果我自己咧就而家自己用膠咧就黐實佢啊，然之後再補多張膠紙咧，就令到佢更加穩陣嘅。咁最緊要咩啊？最緊要咧係個掣咧就向外邊嘅，如果係向咗內邊咧，你就平時撳唔到㗎啦。咁呢個個好處係咩啊？呢個個好處咧就係佢裏邊咧係一體成型㗎，咁咧你點樣熬啊，點樣掟咧，都唔會影響佢供電嘅，唔會話閃下閃下咁樣嘅。但係啦，叉電嗰個位你最好就揾到啲喺側邊叉㗎啦。咁如果喺後邊咧就其實唔係太理想嘅，因為我要拆落嚟咧先至叉得到電嘅，比較麻煩少少啦嚇。咁同埋呢個價錢，呢個價錢咧就35蚊港紙，咁啊大概係4個半美金左右啦。咁啊其實喺香港買咧就比起美國平好多嘅，啊4個半同埋幾廿蚊美金啊，即係食水幾深啊。好啦，另外一個啦。呢一種咧就係固定㗎啦，而另一種咧就係閃嘅。咁啊佢話有分固定啦同埋係閃嘅兩種，咁啊你買嗰陣時咧就要清楚佢哋個分別啦。咁啊佢個好處啦，其實呢一種個好處咧就係佢好細嘅咋，佢嗰個放電位擺電嗰個位咧好細嘅，咁同埋佢呢啲 LED 線咧你可以自己調節嘅，嗰盞燈咧都好細粒嘅。咁我俾個 application 大家睇啊。好，我嘅 application 就係 Lanyards 嘅 Drunk Dragon。咁啊，我就呢度用嗰啲魔術貼啦，咁啊黐喺度，咁啊補多層膠紙嘅。然之後嗰條線咧就咁樣沿住條龍咧一路行嘅。好，咁啊開燈俾大家睇啦。砰！或者擰一擰走盞燈，係咁樣啦。咁樣咧，其實咧用肉眼睇咧就唔係好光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啦，其實佢個光度咧
喺呢個夜晚咧就好足夠嘅。咁同埋咧喺個改造方面咧，咁我之前嗰啲 decoration 都講咗啊，你要嗰啲透明嘅薄膜咧，咁我呢度剪翻一層透明嘅薄膜黐翻上去，咁就保護翻嗰啲 LED 咧，等佢唔好走位嘅。咁但係啦，如果你大力冚佢咧，佢呢啲都係會爆嘅。咁呢個我覺得唔錯，因為佢好平同埋真係好輕啦嚇。開下山啊，你可以砌成自己唔同嘅形狀嘅。其實我咧就想攞嚟砌嗰啲咩12星座啊嗰啲咧，應該幾靚嘅。咁但係呢個遲啲先啊，未有時間啊。好啦，基本上係最後一種試嘅啦。LED strip 你見到咧成條咧由頭到尾咧都係 LED 燈嚟嘅。呢一個啦都係咩啊？Bicycle decorative lights 都係嗰啲單車燈嚟嘅，銀電池嘅。佢咧就都俾大家示範下，其實好弱嘅，你見到閃啦、慢閃啦，同埋固定唔閃啦。其實嗰啲electronics 嗰啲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傻瓜嘢嚟嘅啫。呢個咧就兩條 light strip 咧。同嗰啲E-Wolf 嘅咧應該都係接近嘅，但係呢個咧就冇保護得咁好啦。呢個咧黑色嗰塊咧我都係自己做嘅 mounting 嚟嘅，黐呢個上去啦。呢個都係我 experiment 嚟嘅，即係我買翻嚟試嘅啫。見佢睇落嚟都 OK 喎。但係啦，就如同其他嗰啲MIC 嗰啲嘢一樣啦，佢個質素咧就真係唔係好好㗎，非常之咁講咧，哎呀，得個篤就散咗啦。即係嗰個質量咧非常之咁唔穩定嘅，佢嗰個接觸點咧，哇，裏邊做咗好多改裝咧，都做得好難嘅。結果咧，我應該遲下會再改一改嗰個電去嘅。LED strip 落咧，其實兩條咧都好足夠嘅。但係啦，其實你就需要一個rail guard 去保護翻佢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如果你玩 rail 啊，或者你真係會喺街邊 slashing 嗰啲咧，你呢一個位一撞咧，又係會撞爆個 LED 嘅。所以咧，我就特登買呢個釘兒翻嚟，特登買呢塊釘兒，因為佢有呢個 rail guard 咧，可以保護翻呢個 LED strip。講多少少關於呢個燈嘅外邊嗰啲滑板咧，有啲碌咧係會發光嘅，即係你裏邊有嗰啲線圈啊、磁鐵啊，轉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嗰啲 LED 燈發光啦。咁咧嗰啲咧都我自己咧其實就唔係太 recommend 嘅。唔係因為個燈有問題，係因為做碌嗰啲廠咧就並唔係話即係做開滑板嗰啲大廠嚟嘅。即係嗰個碌嘅 geometry 啊，嗰個durability 啊，即係會唔會容易有 flat spot 咧？始終我自己踩街，我係上呢個行人路噶嘛，即係喺公海嗰度踩噶嘛。如果我對嗰個碌嗰個安全性有懷疑咧，我係唔會立亂試嘅。所以咧，我暫時咧就唔會 recommend 大家去用呢個著燈嘅碌。如果你中意呢啲着燈嘅碌啊，咁都可以用嘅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你喺一個公園啊、板場啊，用呢啲碌咧，我覺得係冇問題嘅。即係有咩事咧，你可以即刻睇到啊嘛。同埋有咩冬瓜豆腐咧，都唔會話太大鑊啊嘛。但係啦，即係我呢啲踩街嘅就冇得咁樣搞飛啦。所以咧我唔會 recommend 嗰啲即係發光嗰啲碌咯。咁好啦，裝燈嘅 decoration 咧，基本上就係咁樣，就係暫時係咁多啦。因為人力推嘅滑板咧，你唔係裝到好多嘢落去嘅，所以咧我暫時都只係有咁多手段嘅啫。如果你有啲更加新穎嘅手段咧，其實不妨可以話俾我知嘅，又等我試下。係咯。如果你好中意 Cyberpunk 嘅，即係覺得你塊板就都係咪都要加啲燈上去咧？其實咧你可以參考我即係之前提供嘅各種方法啦。其實嗰個價錢都唔貴嘅，同埋即係只要你買得啱嗰個種類啊，或者裝喺啱嘅位置咧，基本上咧就唔容易爛嘅。但係即係如果你即係唔好彩買到啲易爛嘅燈，咁冇辦法啦。有時呢啲嘢咧都係講撞手神嘅。
好啦，咁今次嘅2021 Cyberpunk Hong Kong 咧，咁啊暫時到此為止啦。咁啊有機會再同大家再見。好，多謝各位收睇。